我的快樂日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叫做 South Orange Park。咁咧，呢度咧好多嘢玩噶。我哋真係好耐冇見啦，咁所以我哋拍翻條片咧，去見翻你哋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你睇下我打千秋，我好 proud of myself 啊，因為我可以揈得起個千秋啊！公園就梗係有上滑梯㗎啦。你睇下，有好多 obstacle 啊！我好中意玩呢度噶，同埋有好多嘢玩噶呢度。再加上呢，我覺得呢度好難玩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個上度，咁呢。好好噶，我哋想依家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嗰個上，咁咧我哋就要上去，喺邊個上咧？上咗嚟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上啦，係一齊上。哇！我依家咧可以自己跳上去捉住嗰啲 monkey bars 啊，咁但係我以前係唔得噶。我依家大個咗好多啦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啊！你搵唔搵到我啊？都冇乜嘢講嘅咋，係識玩啫嘛，係爸爸係都要我講。呢度咧就可以咧打 pickleball 啊、tennis 啊，同埋好多嘢你可以打嘅。如果你出面冇乜嘢啱你玩嘅話，或者出面太熱嘅話，你可以嚟呢度游泳池度游水添。不過我冇帶泳褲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好大棵嘅4個樹，我唔知道叫咩，但係咧就好大棵嘅，同埋啲 tree trunks 好大噶。同埋好闊噶，呢度咧，我覺得係好好嘅一個地方咧，你可以 picnic。但係我呢度唔 picnic 啦，你估我會做咩？我變身啦！
跟住我就跳咗喺呢度啦。呢個公園真係令人覺得好舒服㗎。但係我哋玩到呢度，我哋要走啦。希望你哋有機會過嚟呢度同我一齊玩啦。我要快啲返去搵媽咪